呢節翻嚟有梁榮忠 Elman， 當然唔少得嘅就係我哋駐多倫多特派專員啊 Patrick。Patrick 又喺度啦，係啊，喺度啊。咁啊，而家你係我哋嘅即係我哋走向國際化，要一個衝出香港，衝出香港，駐多倫多嘅我哋嘅特派專員啊。咁啊，今日咧就咁啊又係啦，即係講下唔同地方嘅玩具經先啦。咁阿 Elman 以前讀書就中意玩 LEGO 啊，係。咁阿 Patrick 咧就比較廣闊啲嘅，即係佢嘅喜好比較廣闊啲嘅。嗱，但係咧，咁大家都喺外國生活過啦，咁又喺香港住過啦。咁兩地最唔同嘅，即係當然除咗你住間屋嗰個 size 之外咧，個氣候都好唔同嘅。氣候一唔同咧，大家都知道啦，你要 keep 一件玩具用嘅方法就真係完全兩件事啊！咁我想問問咧，即係阿 Patrick 同阿 Elman， 你哋嗱阿 Elman 可能會真係易啲，你呢個唔使點樣 keep 噶嘛，即係同嗰個溫度啊氣候冇乜分別啊嘛。咁我話如果你喺香港咧，大家都知道咧比較濕啲啊。咁如果你買及玩具或者模型咧，你唔拆盒啊，或者你就算擺出嚟咧，你稍為擺得冇咁試正啊，即係我講緊係可能唔係經常開空調啊或者抽濕嘅話咧，好容易發毛噶嘛。咁但係喺外國係咪易 keep 啲嘅呢啲玩具？阿 Patrick， 而家你喺多倫多嗰邊個氣候係咪相對嚟講比較容易保存玩具嘅咧？係啊，即係我加拿大呢邊都係比較乾燥啲啦，咁所以你即係擺啲玩具出嚟啊，即係譬如有時我擺嗰啲嘅朗膠嗰啲出嚟咧，嗰啲朗膠擺得多都會有機會出油啊咁樣噶嘛。咁其實呢邊就唔多覺咯，即係乾爽，即係你而家一排摸落去咧，都仲係乾爽，雖然都可能有啲塵啦嚇，但係隻塵咧都冇香港咁多，但係咧就都係乾爽嘅，即係唔會覺得佢會出油啊，或者嗰啲盒會發毛啊咁咯。哦，喂，朗膠啲要問下 Elman 比較熟啲啊。咁喺香港你點 keep 咧？香港嗱，即係呢個就係我覺得玩朗膠嘅其中一個好處。係啊，玩朗膠咧，即係對我嚟講啊，基本上唔使點 keep 嘅。真係香港都得喺度，都得。OK。係啊，咁當然你話出油啊嗰啲嘢佢會嘅，但係其實如果要睇嗰個膠嘅年份，越係舊嘅膠咧，古董膠咧，就越係出現呢個問題，因為嗰陣時啲油同埋嗰陣時啲膠質都會同而家係有啲唔同。但係而家啲膠咧就會好啲啦，同埋啲油會食得勁啲。咁又變相嚟講就冇咁容易出現啲嘢。擺膠反而係我覺得係成本最少嘅。你得閒吹下啲塵就 OK 嘅。唔係，但係會唔會水噴佢都得嘅？會唔會 Elman 因為你屋企長開冷氣24小時抽濕，所以 keep 得好啲啊？都有可能啊，有可能係。係啊，因為咧，其實好多朋友都試過啊。我最深印象一次咧，咁我曾經有一段時間我住喺西貢嘅村屋噶嘛。咁嗰陣時開始買啲玩具啦，或者模型啦，咁間屋裏邊擺唔晒。咁但係你知咧，村屋有個樓梯噶嘛，即係冇電梯，但係有樓梯噶嘛。咁我咧就喺樓梯嗰度咧就揼咗個架，跟住咧屋企擺唔晒，就不如擺喺樓梯啦。咁因為你唔會有人攞噶嘛，即係咁樣。咁但係咧跟住就出事啦。一去到回南天咧，咁我嗰陣時我都唔係好了解嘅。咁擺到冇嘢嘅，隔咗一次回南天啫，即係幾個月之後啦，啲盒咧就開始發毛霉，即係全部啊！嗰陣時我未有咁高嘅警覺性，哎呀中伏啦！我未有呢個警覺性啊嘛。到我知道嘅時候咧，已經太遲啦，已經太遲啦。係直頭係你覺得佢係發毛啦，同埋你打開個蓋咧係有味啊！係啊，即係由紙皮啊霉晒咁樣。係啦，阿 Patrick 知就係嗰啲嗰啲紙皮嗰啲霉味啊。咁終於最後點樣咧？冇啦，咁咪淨係keep 翻嗰個餡咯，因為佢始終個膠袋包住啊嘛。咁但係個盒咧就全部報銷咯。係啊，冇晒啦。咁所以自此之後咧，就係情願個人瞓喺樓梯，嗰啲玩具都要入翻間屋做。
咁就冇事啦，因為都係正話講啊嘛，我出到去濕咗，我咪翻嚟沖個涼咯。咁但係嗰件玩具濕咗就冇啊，救唔翻啊嘛。玩具買唔翻嘅嗰啲，仲絕咗版嗰啲咧。係啊，咁譬如阿 Patrick，咁而家你啲玩具係你會係攤，因為地方大咗啊嘛，咁你係會攤晒出嚟 display 啊，還是都好似我哋喺香港咁樣，都係要砌翻棟嘆息之牆先開心咧？其實我喺多倫多啦嚇，即係之前都講，即係多倫多都係即係樓價比較貴啦，所以我住嗰間屋咧就唔係真係好大嘅，但係點都有個 basement 嘅。咁所以咧就我真係中意嘅會拎出嚟 display 咯。咁其實有啲都係擺喺 basement 啊，即係有啲櫃啊咁樣擺喺入邊咁樣。咁都係咯，即係中意嘅 display 咁未好似即係想像中咁樣，哇！真係可以全部玩具開晒出嚟啊咁樣。咁但係即係有啲真係冇時間砌啊，咁樣都真係擺喺 basement 個箱入邊。但係咧都有嗰樣嘢嘅，就係咧發覺咧呢邊咧保存玩具應該係容易啲嘅，真係即係你乾爽啊嘛個 basement。係啦，乾爽啊嘛，所以咧你擺喺入邊咧就唔覺得，即係有時你打開個櫃出嚟，淨係望下個嘆息之牆，都唔會覺得有陣霉味啊咁樣咯，即係都係好乾爽嘅，所以就都容易擺咯，即係容易處理咯啲玩具。即係個共通點咧都係一樣嘅，無論你身處世界任何一個地方啊，共通點就係你係買嘅數量咧，一定係多過你砌嘅數量嘅，所以你最後係砌唔切，即係最後都係擺喺度擺嘅。都唔係我嚟玩嘅咁樣，冇錯。世界通行，個個都係要面對呢個問題咁樣噶。係啊，我都有少少嗰啲即係嗰啲完美主義咧，即係唔同嘅模型擺埋晒一齊，動起晒佢好鬼靚噶嘛。我有個朋友又 send 張相俾我睇，即係佢又係咩模型都砌嘅。佢樓下嗰個即係我哋有時即係嗰啲 basement 叫做 man's cave 啊嘛，即係咧係一啲男人嘅一啲即係專買玩具嘅地方，或者專收藏玩具啊玩嘅地方啊嘛。哇！佢影張相俾我睇，成埲牆都係模型嚟㗎。啲模型咧係即係由佢中學儲嗰啲嘅聖鬥士星矢嗰啲模型啊，到而家嗰啲咧都係未砌㗎，即係都係凍晒喺度，係好犀利啊！佢俾咗張相我睇，遲啲有機會可以 send 俾大家睇下。嗱，咁如果你係，譬如你正話講到個朋友係由星矢嗰啲模型年代儲嘅話，我都可以可以都咁擔保，佢係唔會再砌噶啦。其實唔會一定唔會再砌。你而家你都話到 Bandai 係養懶人噶嘛，而家砌模型係即係養到大家懶晒噶啦嘛。咁你仲點會翻轉頭砌翻幾廿年前嗰啲咁嘅質素嘅模型啊？嗰啲真係變咗古董噶啦。即係我哋 keep 噶啦，應該唔會喐手噶啦。係啊，嗰埲襯色市場好巨型嘅。係啊，咁唔好話去到咁遠古星矢年代嗰啲模型啊，而家就算你砌MG 或者砌high grade 啊，你大約爭咗3-4年度咧，其實已經係你覺得嗰啲嘢好舊啊，即係嗰個技術係唔啱啦已經。哦，係啊。係啊，嗰砌最新㗎啦。係啊，不過都要幫Bandai 講啲嘢先嘅。譬如話即係講緊 MG 咧，佢渣古2.0嗰個骨架咧係真係出得靚嘅。所以咧佢用咗20年咧，佢都冇改到嘅骨架。已經好完美啦。你有冇見過佢冇進步嘅空間？冇進步空間。你有冇見過佢話出渣古 version 3.0啊？冇啊，仍然都係嗰副，改嚟改去都係嗰副，咁啊冇改過嘅。不過講開砌模型咧，呢度有特別咧，就係咧，因為咧好多人個屋企咧可能有 basement 或者有呢個嘅後院咧，噴油咧就容易啲啦。我見到有人真係去後花園噴油嘅。呢個係啊，即係我都聽過，因為我以前都有做呢個 art toys 咁，都有揾設計師合作咧，即係喺香港。係啊，我哋大家遇到一個好大嘅問題，冇地方噴油。係啊，因為尤其是朗膠啲油咧，好大陣味嘅，一噴咧，哇，好似總言之好似毒氣室咁樣噶啦，全間屋就係啊，咁啊個個諗住去後樓梯噴，一去後樓梯咧就俾其他樓層啊或者管理員鏟到上天花板嘅。乜佢哋有冇自己裝嗰啲乜嘢啊？即係嗰啲抽氣嗰啲啊？係有嘅，但係我幫到嘅都好有限啊。係啊，所以上一次咧，阿 Patrick 講過話，而家喺佢講緊多倫多嗰邊咧，就可能有啲
鋪頭咧就有啲公共空間係俾人砌模型噶嘛。其實香港而家都有好多呢啲地方嘅，就係係啊，有晒呢啲噴油嘅工具啦，同埋呢啲即係唔使驚啦，唔使驚臭啊，因為佢要裝晒一格格抽氣嘅，咁你就可以喺嗰邊砌模型咯。咁但係嗰啲咧通常我見到嘅選址都係會喺工廠區嗰附近嘅，工廠大廈係工廠大廈裏邊嘅，咁就唔使擔心，因為成區都係做緊嗰啲嘢，咁就唔使擔心啦咁樣。係啊，咁其實咧，如果係 keep 玩具咁，除咗個天氣，咁當然就係嗰啲 size 啦。好似正如我哋上次講咧，咁可能你 keep 嘅唔係一啲細埃嘅嘢，可能一啲再大嗰啲嘅，即係成個人咁高嘅，你都覺得好似有地方去 keep 啊。咁啊，有一啲咧，譬如我睇一啲外國嘅 YouTuber 咧，有一啲我覺得真係喺香港幾難實現嘅。我話有一個咧就同歐文上次講話，佢最初入坑嘅就係 LEGO 啊嘛。係，咁我見過就係 LEGO 啦。咁有大家可以上網睇到噶啦。有一啲咧就係佢將成個我唔知佢係一間房啊，定還是佢個車房啊？佢將佢砌晒全部都係 LEGO，一個 LEGO City 啊。OK，即係好大，有晒大廈啦。有晒路面啦，有晒火車，你知 LEGO 出晒噶啦嘛？呢啲嘢所有都係啊，咁咪成間啊！即係你入到去咧，即係哇，好靚，好厲害啊！呢個第一個我覺得好 amazing 啊。另外一個咧就係咁，佢咧就喺嗰個花園，咁佢哋自己可能個後院好大，甚至乎有個泳池噶嘛。咁我係喺個後花園嗰度就砌咗一個淨係 LEGO 嘅火車軌。哇！咁個火車軌咧，氹氹跨兜住嗰個後花園，再入翻間屋，然之後再出翻嚟，再經過個泳池，嗰個泳池搭咗條橋，然之後再兜個圈咁樣。咁點樣建嘅咧？就係佢喺個火車頭嗰度就裝咗一個 cam， 大家睇嘅時候就睇到嗰啲片啦，即係嗰個火車一路行就睇晒。呢個我都上網睇，好玩喎呢啲啊，係啊，好玩喎，圍住成間屋搞㗎，係啊，好得人驚。我話啲屋大到咧，嗰條片咧幾分鐘都未行完啊，未行完啊，哇咁厲害嘅！反而我都識個朋友咧，就係佢喺個 basement 度有個即係有張大台啦，都係擺一啲嘅火車模型啊。即係咧，除咗玩 LEGO 之外，有啲人又中意玩火車模型噶嘛。咁跟住咧，個火車模型係有埋山啊，有埋橋啊咁樣。咁就即係可能每年有錢咧，就再加添多少少嘢落去。每年有錢係加多少少嘢落去。咁嗰座嘢咧就唔會拆噶啦。咁落去 basement 咧就次次去欣賞佢玩嗰啲咁嘅火車模型咯。係啊，即係又係好似你話講啲車係會走嚟走去啊咁樣，佢可以裝個 cam 喺前邊啊，咁睇到佢即係穿山過水啊咁樣咯。又唔識講到咁樣嘅，咩叫每年有錢啊？每個月有錢係嘛？即係每年先有錢買咁樣。即係每次去嗰個朋友屋企咧，就見到佢，咦又添置多啲嘢喎，又添置多啲嘢喎咁樣。係啊，嗱一路咁 expand 落去。嗱當然咧，除咗錢之外咧，其實嗰份心思我覺得先勁啊！即係你哋唔係話有錢我買咗翻嚟就得啊嘛。譬如我正話講嗰啲，或者阿 Patrick 講嗰啲咧。咁唔係淨係我買咗翻嚟就算，你要將佢點樣擺落去啊？慢慢添置再加落去，或者正話我講嗰啲片段咧，你點樣將成個車房變咗做一個 LEGO City 啦？或者點樣去搭嗰條嘅火車軌兜入屋咧？嗰啲全部係心機嘢嚟嘅，其實係真係全部心機嘢嚟嘅。所以話呢啲玩具真係要去到呢個位嘅。係啦，呢啲先至係我覺得呢啲先至係真係玩玩具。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即係真係可能買翻嚟，即係當然啦，你買翻嚟欣賞就係另一種角度添啦。有啲係真係買翻嚟欣賞噶嘛。咁譬如上一次講嘅，你哋話喺戲院，即係外國啲戲院買啲1:1嘅翻嚟，唔通我攞嚟玩咩？1:1咁重係咪先？嗰啲真係我嚟欣賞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啊，即係唔同嘅玩具都希望大家可以把玩同埋有一份嘅樂趣。咁就最好啦，係咪先？係啊。好啦，咁啊今日傾住咁多先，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傾動漫，可以同香港嘅朋友或者世界唔同地方嘅朋友都一齊分享玩玩具同埋傾動漫嘅樂趣。希望大家繼續支持 subscribe、share， 俾個 like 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哋，因為你哋嘅支持對我哋好重要嘅。咁同埋我哋出片比較多，麻煩大家撳埋個鐘仔，可以嘅話睇晒啲廣告啊！我哋下次繼續再傾過，拜拜。拜拜。